大家好啊！我係蝦嫂閒遊，已經有2個星期冇出片啦，因為病咗，而家出返片啦。今次介紹去深業上城啊，冬瓜嶺站10號線 E 出口，有好嘢食好嘢啊！呢個地鐵站係無縫連接嘅，落雨都也不怕，一整日悠閒啊，悠閒啊！今次我哋食泰北菜啊，有驚喜啊！今日我哋嚟到冬瓜嶺站10號線，我哋而家去深業上城啊，hea 遊啊，食好嘢啊 ！ADEFG 到時睇下喺邊度，應該就喺 E 口出。我哋而家 E 口出深業上城。佢依間旁邊嘅七仔啊，做優惠10個05啊，有18粒嘢食啊，或者係7個1毫1啊，711啊，就有雞髀啊。E 口出就已經見到好特賣啦，睇下有冇好嘢先。呢間嘢都多嘢賣啊，又唔算好大啦，中挺啦。我喺另一邊影過去。佢都好多貨品啊，不過咖啡揾唔翻上次一隻啊，我想揾一隻牌子都揾唔到。哇，牙膏呢度咧，佢靚啲牙膏佢做得優惠喎。啊，舒客佢都做到好價錢喎。喺好特賣，我買咗2支牙膏啊，一個係舒客，呢啲係冷酸靈，有舒敏嘅，咁就140克。睇下佢個質素幫唔幫到啦，即係口腔炎症嗰啲啊，咁啊睇下試下個效果啦，因為佢都好平啊。香港而家要賣30-40蚊㗎呢啲。哇！呢度有個吃潮汕菜喎，騸九爺喎。魚刀海鮮麵啊！哦，城中漫遊啤酒俱樂部啊，啤佢啊，梗係。而家去到深業上城啦，正式嗰個口位啦。佢一路沿路有電動梯嘅，一嚟到呢一邊，哇！有雲南菜，呢度都好多特色菜喎，雲南菜。免費添加，哇！第2杯半價，啲嘢都幾靚喎，唔錯喎。牛肉乾、豬肉乾啊，而家做推廣啊，23蚊。喺上行人電梯度見到一間啊，製麵啊，食麵嘅係有特色嘅，好日系嘅，日系風格。咁呢度咧都有快餐店，鮮果、茶飲、手機。哇！賣榴蓮賣到出嚟啊，有肉鋪啊，豬肉乾、牛肉乾啊，就有超級市場。不過依間係貴價少少嘅，啱就冇所謂啦。咁喺度望翻上去都係得3層，咁連埋下邊地B1嗰啲咧就多2層啦，好似都幾靚。深業上城啊，呢度賣26蚊喎，賣26蚊1斤喎，500克。呢個超市一行入去已經有花啦，好靚啊！仲有冰糖葫蘆啊，牛肉乾、豬肉乾，仲有潮州牛肉啊，做推廣。蔬菜嘅茶飲啊，75折，仲有 game 鋪啊。嚟緊嘅新規定，唔知有冇影響啊？
另一個中庭位。呢個場咧，新月上城好多啲店鋪咧，同出邊好多都有啲分別㗎，我發覺，即係有啲不一樣啊！佢係精選過一啲唔係常見嘅咯，除咗啲大品牌啦，譬如手機都冇辦法啦，烘焙都有少少特別。佢啲麵包都好有特色，同埋真係好特別嘅。俾個近鏡大家望下，佢係特色店嚟㗎，烘焙特色店啊。同埋你見到好有日系啊，或者歐洲系啊。嗱，你先睇呢幾款都已經完全與別不同啦，啲日系嚟嘅。我覺得即係值得喺度試下咯。嗱，呢啲我哋好多年前啲酒店先會做咯，而家佢哋都呢都做啦。呢啲係普通料。咁我哋上到呢個一層，都有好多特別嘅精品啊！呢啲時裝店啊，都好有時尚感啊！咁譬如話運動服，嗱好譬如話一般以往啲鞋啦，卡西亞、哥倫比亞啊、阿瑪尼啊，咁佢哋啲台型都大啊，呢啲店鋪。所以新月上城，我覺得佢呢度個店鋪嘅質素咧係偏高咯。咁之前我哋都嚟過啦，不過有啲店鋪改變咗咯。咁喺我呢一個北門啊，有俄羅斯館同埋一個食代館啊。嗱，前面就係俄羅斯館啦。咁另外個水牌就係泊停車區啦，同埋係6號嘅直梯廳啊，即係6號嘅直梯 lift 啊。咁我而家影翻轉頭，喺依邊啊，我蝦數閒遊啊，遊閒啊 hea 遊一個下午，跟住去食嘢。食好嘢啊！不過唔知食乜啦，睇下先。我哋上到嚟 L2啊，向外街走。呢度有間老佛爺啊，好似去咗澳門咁咯。嗱，呢度就係外街。咁咧，佢裝飾咧就似好似去咗澳門賭場嗰啲威尼斯啊，嗰啲咁啦。佢做緊呢啲推廣。我哋而家出咗外街嗰個位置，真係好似去咗澳門啊，好似啊！喺正話嗰度咧，入嚟咧有間老佛爺，一路直入就係㗎啦。個天花頂都幾靚。佢都有啲推介，食雪糕啊！嗱，好有呢個休閒嘅 feel 啊！貴州菜。
展開新嘅一頁。嗱，依家食呢個壽喜燒啊，咁啊食啲質素又高少少嘅牛肉啦。咁而家好多都裝飾緊樣，就嚟開幕啦。咁啊影返出去。韓式嘅餐廳都有概念嘅。咦，有泰菜喎！哦，上面啲泰菜唔知得唔得咧？呢緊泰菜，今日食好嘢啊！佢加咗少少泰北菜嘅元素啊，都唔錯啊，幾好啊！佢而家收藏加個飲品，今日嚟呢度食好嘢啊！仲有收藏打卡送飲品啊！今日食好嘢啊！食泰菜，飛天通菜啊！今日我哋都係單點啊，食泰菜，食好嘢啊！跟住我哋而家嗌咗個碟頭飯啊，玩下，好正！今日食好嘢啊，食泰菜。就係嚟呢度啊，食泰菜啊，因為而家都4點啦，我哋食完走啦。